哎呀，我哋早餐我食早餐嘅地方已經到啦。個招牌就寫住魚頭米，有魚頭米，有板麵，有咖喱辣沙。但係我朋友講唔係食啲咁嘅嘢嘅喎，入去睇下喂，睇咁嘢啲，全部食嘢嘅地方都冇招牌喎。哇！但係人好多，應該有啲料到，有啲料到。哦，有㗎，叫做龍記魚頭米啊，OK，接近龍記，有魚頭米啦，生蝦伊麵啦，都係海鮮啦。哇，覺得好正，試下先。哇，上菜啦，上菜啦，喂！我同你講啊，真係流晒口水啊！但大家啲魚片啊，真係零舍唔一樣啊！食好嘢咧就嚟山啦，真係隻龍記米 LK 龍記，哦，呢個咧呢個就係呢個係番茄湯，呢個係當陰海鮮嘅，呢個係魚皮，呢個係魚餅，睇落係夠厚啊！呢個就炸魚啊，炸魚，你睇㗎啦，我哋可以開始開餐，好等啊，喂，頂唔順咗。哇！彈啊！食番魚肉，勁啊！係厚啊！呢啲魚皮係呢度㗎啦，係應該一條魚咁炸出嚟，梗係有魚皮啊嘛。呢個係招牌湯，呢個係糯米湯，嗰隻油豆羹湯，有個叫金瓜湯。金瓜。一口了，一口咬下去，要一口塞進去，不過熱的時候不可以塞啊。哇！個炸魚，啲牙冇力啊！一次嚟就到，真係喎，魚夠新鮮夠厚，真係啊，幾厚啊！都係一節嗰啲魚，哇！所以夜到山大間真係要食海鮮，零舍唔一樣。哇！乾淨，新嘢啊！新嘢啊！哦，一路都有啊！哦，得個嗌晒喎。係啊，所以講係唔一樣嘅嘢。一啲你搞得就例如啦，大佬咪 extra 喺度。冇咁樣。係啊，即係講我唔爭水啊。係啊，哇！等大家落山湯係啊，有乜啖？喺度有啖啊！好濃啊，喂，濃郁啊！ OK， 味道係有啦，不過屬於比較清淡，即係冇嗰啲吉波嗰啲咁濃郁啊，即係冇咁辣啦，大家可以接受濃譬如好濃嘅，呢個係比較清淡，但大家嘅辣沙啦，有多少奶味啊？而家都係用生奶㗎啦，或者呢個係糯米多湯，當一其實 OK， 呢個就濃郁，你有我哋濃郁，好濃。講真睇落去都勁，就 OK。所以啊，間店好生意係有原因㗎，係咪？啲嘢食。不過呢個炸魚正啊，炸魚正啊，或者係冇炸正，冇炸正，唔同嘅嘢咯。不過魚慶有得揀啦，我哋揀石斑啦。咁如果揀龍虎斑啊，或者揀七星斑啊，就唔一樣嘅價位啦。當陰海鮮，不過魚貝堅。唔會好硬，唔會好濃，因為好多人賣下魚啊，睇大條啊，哇硬啊，好撈啊，咁厚嘅肉都屬於係好大條魚啊，但係佢唔會好硬啊，意思係講唔會撈。唔係喎，有啲係啊條啊，呢條我買啊，日日買嗰啲龍粉啊，呢個係嗰個餐廳唔識整啊，或者係乜嘢咁嚟嘅啫嚇。我整咗出嚟，我同你講啊，比雞肉仲硬啊，你教唔到，你解唔教唔到啊喂？幾蚊合適啦，係啊，太過豐富，呢啲全部都係我食過，都認為 OK 嘅。咁未食過唔係講唔 OK，係食晒嗰啲嘢。左邊一隻你有列邊我都有，應該係炸魚我列邊我都有。哇！海鮮，因為好多好爆㗎，好搞笑。我試下多就餐翻嚟咁樣。可以啊，而家再行好多地方咧。哇！陰天真係冇落雨。魚票。A few minutes later。我打落佢呢度。哇！呢度山大間最出名嘅咩啊？秋名山。秋名山啦。秋名
家我哋去緊呢個叫咩地方啊？寶濟寺寶濟寺有100幾年歷史係咪啊？ 100年歷史，過百年歷史啊！今日係龍體土啊！ OK， 而家我哋嚟到呢個山打間最高嘅呢個叫做寶濟寺啦。所以呢度咧亦都可以睇到山打間個海灣啊，白沙江喺右邊啊。咁呢個寺咧，頭先聽講好似係過百年歷史咗啊。係啊，咁響山打間興旺嘅時候咧，呢度應該好旺咯，風景靚喺呢度。哇！一眼你可以望到山打間嘅咩啊？海港、漁港、海灣啊！哇！喺早期50年代咧，嗰度嘅嗰一剎咧就係牧業係最昌盛啊、最繁榮噶啦。由於沙根係近海邊啦，咁樣成個漁船做漁業啦，睇到好多漁船喺度啦。嗰度咧就係4 point，知啦。嗰隻閃閃係喺嗰度，喺嗰邊噶啦。都以前又冇咁犀利啦，即係游水上咗好多啦。呢度呢係南通市啦。而家我哋中午餐咧就喺呢度樓下食啦。南通市就係嗰個南財嗰個海鮮白骨地，呢啲就係漁船咯。嗰啲一排一排嗰啲就係養魚嗰啲咯。點啊？嚇？哦，係啦，呢度有寫啊喂，1987年咩喎？1987年到而家500幾年啦。你唔好亂理喂，喂！哦，嘅意思係講呢個寺院係有過百年咗，佢係正式開光啊！呢個係。再 expand 再翻新啦。哦，我知開始係有100幾年，所以基本上呢個牌即係重新再開張過咁嘅意思咯。重新開張啊，係啦，車屋嘛，之前有過百年咯。嚟到就是要上香，入屋叫人啊，入廟拜神啊。龍體土好日子啊，保佑保佑啊！很好啊，呢邊好似早期有嚟過，好似係印象中，不過就冇咁靚啦。而家應該係重新整過、畫過、油過漆啊。係喎，真係。但係飲業歸良品，100年歷史啊！又係100年，全部100年嘅山寺們做生意嘅，係好嘢㗎。係啊，3包加奶啊，係咪啊？加奶咯，4啊，都使大啊！平時都有開人點咩啊？平時都有開。嗰度幾點㗎？我冇兩佢11點半開始咯。今日幾點啊？到埋。今日係12點。11點開始到埋晒咯。一般上呢度係冇俾人入㗎啦。我冇咯，因為我開咗門，佢哋以為有得坐喺廁所喺度，塞到嗰條馬路行唔到。哇！我啲生意太好。我就冇做喺度飲咗，因為個車行唔到喎。哦。影響力幾大，知唔知？哇！仲威水過 CM 嚟啊！哇！即係你一開門嘅話，嗰啲人就塞到個車行唔到。呢都有人嘅，全部會跟住嚟㗎。哦。咁你點樣賣得晒咧？又都賣得晒啦。譬如先嚟我朋友西馬嚟啊，所以佢哋嚟。係咯。我講嚟。我係真係第一次睇喎。100年歷史嘅葉新記同你同我講係咪同嗰個葉問有些少拉楞㗎嘛？葉啦定係拉楞我唔知啊真係。所以我就嚟呢度睇啊。哇！到100年歷史。點賣啊？人哋落去賣，你攞落嚟俾你啊？哦，佢哋慣咗知道喎。我知道咗，出名係呢個涼粉加奶。係啊。嗯。3溝3。10蚊咯。呀，我哋啊。我有帶錢嘅。OK。多謝你。哇！終於買到啦！葉新記100年歷史嘅係涼粉加奶，一般上係涼粉加豆漿嘅。我哋加奶真係 first time 喎，你真係冇錯啊！走去上車啊嘛！唔係，即係個人如果塞住咗，即係嗰啲政府會嚟即係會嚟投訴或者乜嘢？哦，即係你驚塞到人嚟嘅意思啊？錯都唔得啊！呢度唔好搞笑啊！要上車啊嘛！啊，你出名到咁嘅程度啊！
啊！你唔好錯啊，麻煩你唔好錯啊！你一架嘢又唔想得失你係？係啊！哇，真係唔錯啊！呢啲叫做你問你死未？哇，真係唔係搞笑啊！叫你走啊！你打翻住你走啦！OK， 等我而家就試下睇呢個。哇！山打間最撚屎啊！你有啲性格哦，係啦，好聽有性格啊，唔好聽叫撚屎啊！打包咗你好走啦，驚陣間塞車。你快啲走啊！冇錯啊！呢個涼粉咁就飲唔到嗰個奶味咗啦。冚咗啊！冚咗嗰個生奶嘅味，涼粉有涼粉嘅味，有涼粉味，有涼粉味啊！係就甜咯。A few moments later. OK， 咁而家咧，我哋呢一個行程就嚟到呢個聖瑪利教堂啦。頭先就去佛教堂，而家就嚟呢個聖瑪利嘅呢個唔係基督教啊，呢個係天主教啊。呢個就係我哋嘅聖母瑪利亞啦。聽過100年歷史啦，不過就唔知係唔係啦，我聽講啦都係。係啊，係真㗎。係啊，嗰隻窿有100年啦。開山啊！你嗰隻窿啊，隻窿有100年啦，應該。其實山打間啊、沙巴咧，真係好多天主教，最主要都係睇呢個咯。左手邊呢個嚇。我哋呢度睇聖瑪利，我哋而家你睇到有個教堂嗰度，有個建築物嗰度。哦。嗰度就係100年歷史嘅建築物啊！哦，呢個就唔係100年嘅，呢個都100年嘅，一齊嘅，一齊㗎係咪？只不過阿媽同仔分開咁解嘅啫。哦，呢個係天主教，嗰個係基督教。係咪？都阿媽睇咗啦，咁我哋睇仔，我哋而家睇仔啦，基督教呢個比較Saint Michael， 呢個係中學嚟嘅。呢個100哇歷史呢個。咁咧頭先就去完呢個Saint Mary 就聖母瑪利亞啦，咁而家咧就嚟嗰個係天主教，咁呢個咧就係基督教咯，就係聖母瑪利亞嘅仔啦，基督教啦。咁睇嘅建築物咧就應該係有100年啦，真係有100年啦，唔係搞笑。哦，真係有100年啦。第2世紀係啊，大戰嘅時候留翻落。哇！1888到1988，8年咩？1888嘛？1888咪冇8年啦，1888減2025 137年。呢嚿石啫係咪？係。哇！呢嚿石要摸下睇下喂，8年啦。啊？應該冇啦。哇！啲建築物真係好有歷史啊喂，唔係啲搞笑嘅。係啊。哇！呢啲石 very good 啊！嚟咗咁多年山打間都未嚟過，第一次嚟啊真係。應該覺得佢應該係有修補過啦。應該聽日會開咯，禮拜日係咪？佢通常係禮拜日噶嘛，137年嘅歷史咗，或者咪搞笑啊！山打間有啲咁嘅嘢喎。哇！Saint Michael嘅教堂啊！好嘢啊！好嘢。聽講呢度轉9圈嘅話，如果你冇咩新問題嘅話，證明你健康係好好嘅。你有轉過未？我梗係絕對未咯。揸車轉行，唔係揸車轉係。快啲啊喂！屌行啊！啊，等你轉個浪啊！喂，好靚嘅喺入邊。哇，唔係入邊啊，喺呢個圖啊，其實冇啊，唔係呢個係山打間嘅嗰個乜嘢㗎？哦，哦呢個係哇，呢個係屬於 heritage 咗㗎咯嗬。哇，好 heritage。入邊係好靚，係嗰個感覺頭先我睇到。呢個窗門睇到冇你？係啊。好幾百年嘅，用啲咩瓦咁嘅嘢啦，玻璃啊、琉璃啊，山打間都未嚟過啲咁好嘅嘢喎。係啦。哇，仲有咁多地方喎呢度，都係有歷史性嘅。哇！呢啲100幾年、100幾年嘅全部係，真係過100年啊！呢啲過100年啊！頭先嗰隻過嚟嘅豆漿過100年啦。所以點解啲人中意喺成town每一個地方都係咁嘅？每一個城市佢嘅 town 係好重要嘅。嗰陣時係政府發展嘅地方嘛。大沙咧唯一比較差少少啦，山打間嗰個係靠你咯，海龜道呢個三聖宮應該係最耐嘅喂，1885年啊 ！Let's go baby！睇咁嘅款頭嘅，哇！呢間係三聖宮，又嚟到啦，另外一個廟。咁呢個廟咧就係
呢個嘅歷史比頭先嗰個 Saint Michael 耐咗3年啊！呢個係1885年啊，係啊，嗰個係1888年啊嘛。哇！新加坡街，新加坡街，係以前係新加坡人嚟。唐人住嘅地方。點解叫新加坡街咧？唔知啊，因為以前嗰啲有好多人統治啊，又話哦邊個係邊個咁樣係。 OK， 三聖宮嗱1885年係咪？差唔多有130，誒唔係140年啊，140年咯，140年咯。唔係啦，我通常呢啲咧應該唔會好大間嘅。我知翻到旗行呢個成米哥隔離啫喎，睇起嚟好似啊，唔係好似哦，頭先我觀音堂，頭先我哋呢度嘛，呢度觀音堂，即係而家我呢度啊，呢就喺新加坡路啦，啱入去。再上山啦，觀音堂嗰隻都，我呢個仲耐啊呢個。嗰隻觀音都有啲歷史㗎， 68年嘅話就加多20年，我160幾年啦呢個。哇，上去冇？好嘢啊！我真係我影嗰個100幾年嘅啫，其實感受下啲地氣啊！係啊，石錦當呢個後土， 50蚊啊！哇，有故事啊！太長啦，影個相啊，下次慢慢讀。絕對係可以感受到140年歷史嘅留低嘅嘢啊！喂，建築物係喎，唔會大，不能帶大象超過60時，不能帶塔箱，不需要拖鞋。咁我哋就，其實三聖宮係咩神咧？第一個頭先，唉，拜神嚟睇下，係喎。我呢個歷史好似比茂達嗰個廟仲更加老喎。2 hours later. 1868年啊，嗯，誒 Follow me，你就知啦，係喎，呢個係觀音廟，呢個應該係歷史最悠久噶啦，160幾年啊，即係差唔多有160年嘅歷史啊，最少160年嘅歷史啊，我入去睇下先，160年嘅建築物，160年，哇，真係唔係搞笑。OK， 再上香啊！可以，係呢個就係觀音廟，係你好，你好，你呢度有咩嘅？啊，你呢度有個神奇嘅跡象係，係觀音嘅哦，佢嘅樣啊，哦，好嘢啊，牛嘢啊，即係佢每一個年代就係啦，佢嘅樣，佢會笑，開心，其實開心。哦，所以呢度譬如廟入邊有個門咧，所以叫做廟中有廟。啊，即係你喺嗰度出翻去先。廟中有門。OK，所以呢個門係可以入嘅。可以嘅。OK，係啊，廟中有門，門有門，嚇，有，有，門中有門，跨過發財。我知沉啦，陸沉啊，靠近海邊，我沉咗，所以搬走啊。咁呢個咧就係南財肉骨茶，應該就唔係主打肉啦，應該係主打海鮮啦。南財海鮮肉骨茶，食少少啊，食少少啊。豬油啊，豬味。豬尾油靚啊喂！你山打間食肉骨茶，肉骨誒茶唔係海鮮肉骨茶，真係肉嚟嘅喎。冇海鮮啊？誒應該食海鮮嘅就係海鮮，應該係白骨仔嘅就係白骨仔。係啦可以咁樣打到白白。佢嘅名都係得緊白骨嗲，唔係鮮骨嗲。其實係啱嘅，我同你講，白骨嗲就係白骨嗲。不過你都係試下咯。係啊。攞啲米粉，好。呢個應該係比較唔一樣。哎呀！食排骨就係要咁樣食啊！要攞嚟扯啊！試下個湯先啊喂，呢個係黑湯啊喂，我仲可以加辣㗎。可以。
哇，胡椒喎，呢個係胡椒味嘅喎，嚇淡淡清清胡椒味，山打根特色，肉有肉味，皮有皮嘅味，辣椒有辣椒嘅味。個蝦嘅，一般上我哋加唔多生蝦叫做大頭蝦，好多蝦好多種，老虎蝦根本就係養嘅，譬如叫草蝦、老虎蝦就得。如果係大隻嘅咧，就叫做九字蝦、老虎蝦咯，嗰啲大隻嗰啲啊，可以似嘅喎。跟身不對的，跟身沒有味道。雞拿多一條，頭先你太快咗，表演唔到。所以而家攞嚟唔使幫我，唔使用筷子㗎嘛，用手㗎嘛。啊，筷子幫唔到嘅。我到，每日就剝肉高手，即係煲得夠腍啊！嗱，呢個就係啖啖肉啊喂，啖啖排骨。哇！呢度嘅辣椒緊張辣啊屌，好辣啊！整你辣嘅咩你？其他啲係攞嚟斬嘅。啊，蝦嚟啦！呢個就係白骨嗲。蝦白骨嗲啦。呢個係將個湯，都係用嗰個湯啦。睇下先，睇下先。新鮮咯，新鮮啊！海水的味道。睇下呢個。唔會太腍，巴西地有嘅，不過味道就唔一樣。即係呢個白骨嗲湯真係好大嘅分別咯。哦，咁大分別呢度係比較響胡椒味啊，嗰度係藥材味比較多嘅。藥材味啊，唔係當歸係另外一種嘅，啲當歸喺藥材嘅嘢啦，咁差唔多呢一邊嘅就比較多咯。響巴生嗰啲咧就比較濃啊，濃湯。Below Orangutan 很遠嘅地方。OK。終於嚟到呢個士比魯人猿中心啊！睇 orangutan， 所以呢度就係入口啦。Let's go！ 應該我覺得應該要買票啊！睇下幾多錢先個票？買票先。呢度咧就睇唔到，應該本地人就睇唔到，好少。鬼佬啊！鬼佬有啊！我買票先。哦，在 luggage 啊。呀，等我問一問你先。Hey bang, sini nak, ini tak boleh, semua tak boleh ya? Bag semua tak boleh, cuma kamera sajalah. Kamera telefon boleh lah. Hah? Bag sama botol air tak boleh. Oh. Bag 不可以，要放这边啊。Kamera boleh lah, okay. So nak bayar? Mana? Ni. Tak bayar. Tak bayar lah. So 嚟到呢邊咧，呢啲 bag 啊，呢啲包包啊，全部都要擠向落家，就唔需要俾錢嘅，就唔可以帶入去。OK， 需要寫名 register， 跟住就擺個包包入去咯。OK， 而家我哋就可以入去啦。喂，有票？好，多少錢啊？啊？2. Untuk IC atau 10 ringgit lah. 2 orang 10 ringgit? Ya, 2 orang 10 ringgit. Okay, nah tulis. So 呢度咧就係要買票嘅，有個人咧就係5蚊。Okay, 2. Okay. OK， 呀，sini。夠不夠電腦？哦，這種地方就是爽，哦。2,000 years later。做，我哋終於到咗呢個orangutan表演嘅地方啦。嗰隻就係喺個表演台，咁樣應該係坐喺度啊！哇，好得鬼流啊！jam 3 baru selesai。哦，所以你dekat sini啊，3點先正出嚟，即係orangutan嘅保育區啊。
保育區。到3點呢個時間咧，就係可能係出嚟餵，即係餵啲嘢俾佢食咁樣咯。冇中文啊，英文啊，唔係英文嚟。等咯，我錄一下這邊，等好了。A few moments later， 看到嗎？那個樹上在搖，有動靜。是，他在這邊附近了啊，他已經在這邊附近了，他來住了。來，來，出現了，來，出現咗，啊 ，Yeah, it's coming 啊 ，I think the small one, right？ 我看來見慣人了啦，這種。沒有3點。誒，在那邊了嗎？誒 ，Is there already？ 啊，baby 哦，no, I think got two。Yeah, 媽媽 with baby， 媽媽帶住兒子誒喂，啊，來，哇！那邊再來一個，那邊應該是他們是一起來，因為還沒有3點，所以他要慢一點動作。3點他就來了，喂，哇，準呢！他真的知道時間哦。哇，他跟兒子啊，肚子餓了這個，不是很大隻哦，母的比較小隻是嗎？啊？哪裡？他還有一個袋子。他不是表演嗎？他想要自己來的，上了那個繩子呢？哦，這一隻吧哦。他講這個是新的哦，講是吧？他講八路軍的哦。哎呦，他在看我闻。哇哦！哇，這東西吃來的哦，拍起來還有，好在還有一隻哦。是不是2隻？好的。拿了就跑了哦。这个整个包住，好厉害哟！找个地方坐就吃了。有动静就那个树它会摇的。呢個係第2個站，呢度係保育啊，保育，即係比較細嘅人員咧會喺度咯。好 ，outdoor nursery building 做保育嘅喺度。阿叔，對，哦，哇，都有人氣咯。啊，先生，係啊。啊！呢度係絕對可以睇得到嘅，點解？因為呢度保育嘛。頭先嗰度咧就係屬於野區啊。這種應該是小隻啊，哦，細隻啊。那一隻那個比較大，那個比較老的嘛。那邊那個。他們都不會打架了沒有？
散場啦，歸家嘅路程，人員就收工啦，應該遞啲嘢出嚟啦，而家係冇？大家好，咁而家咧就嚟食海鮮大餐啦。咁今日咧，我哋選擇咗呢一間叫做富貴臨門。呢個富咧就係師傅嘅傅，叫做富貴臨門啦。呢啲叫咩？哇！沙白王呢個位叫係咪啊？沙白阿公啊！啊，你睇啲係沙白仔嘅，差唔多好似成個嗰隻啊，成隻咁兜你睇，哇！咁大個嘅匙羹係咪？哇流！而家嚟睇咧攞晒啲張嚟睇。哎呦！你淨係睇呢個啊，已經知。OK， 即係落個碟啊，你已經知道佢嘅大細啦。啊，即係落個碟，嚟，誒，咁少喎，咁主要係啊，好鮮甜。最主要都係個湯嘅，其實加工呢段時間嚟油啊，因為係韌啊，所以有啲時間嚟拗啊，韌啲，哇！啊，呢個靚，都係又係新大間出名嘅，跟住起火嘅，呢個叫咩？生蝦，差唔多個生蝦就係叫做嗰啲我哋叫做烏丹格拉啦，大頭蝦。呢度嘅生蝦咧就係海蝦咯，海蝦。魚有魚味咯，蝦有蝦味咯。最緊要係去試下呢個生蝦嘛，呢個係明蝦嚟嘅應該。教大家嘅生蝦，有得試下，根本嘅蝦真係新鮮。咁大家就要食海鮮㗎嘛。呢個係沙巴薯仔菜。有個露蟹係咪 Yes， ？very 豐富啊 ，very 豐富嘅。喂，嚟啦！哇！2,000 years later， 咁我攞出最靚、最大、最滿嘅你，哇！咁樣開咁樣咩？啊，跟住我呢度咁樣分咁樣嘛。你呢度食椰車嘅，食椰子布丁嘅啫，其他唔食啊。有冇呢個椰子布丁好出名嘅喎？呢個賣海鮮嘅喎，冇啊！啊，哇！新大街最出名嘅椰子布丁啊，哎呦！哇！睇個手勢都唔一樣係啦冇。有拍攝嘅手勢都唔一樣嗬。新大間最出名嘅椰子布丁，活嘅咧，椰子有椰子味，布丁有布丁味，好香，布丁話啦，好香嗰個椰啊，真係成個口都清新咗。係椰香味啊，有海灘嘅感覺，哇！椰子嘅清香，其他都沒有這個東西啊。其他都是透明的。大菜都咁嘅，咁真係椰漿嘅感覺這樣。咩有咩啊？想試食。